好，唔好散步好。西面路線。有冇俾佢拍啊？加到冇一個喎。阿康向邊傳啊？好。入埋係你啦！頭先叫你食藥唔記得食，屌！擺埋支紅牛俾你㗎啦，死俾你搶得上啦，就撲街啦，屌！呢個陣爽添，第一腳。屌嗱，死俾你！啱啱叫你食藥唔撚食，撲街啊！冇人埋中間位幫佢。大晒眼鏡㗎老細，明知佢老花睇唔到嘅。我都話佢唔一戴望遠鏡啊！頭先嗰下，你睇佢最得閒嘅咧，悠哉悠哉，唔知佢喺度拍拖。即係1個鐘咯，係咯。幫佢啊！冇人買，係都要俾長波。阿威啊！阿威啊！好，唔係啊，攞俾你嘅。好。咩啊？豬食仲有圖。你想打我，打龍門，你揀。
你隻傾個位得 OK。我都話攞個手套俾你啦，你屌你輸法啦，唔該，唔係啊，你屌都話佢住入 top 呢嘛。係啦，換馬威走㗎啦，換啦，係換過嚟啦，而家喺度。而家又哎呀！有冇機會啊？做咩撞到，爆親佢。你睇下佢落地右邊膊頭啊！Kenny、阿威同埋阿換啦，有。仲有15分鐘啊！最後5分鐘，簡直屌好大壓力㗎，大佬，場都唔撚㗎，屌！你笑一場啫你啊，無啦啦喺度。你聽唔聽？係啦，聽唔聽？聽唔聽？聽唔聽先？佢喺度扮衫，喂，仆街你冇扮嘢啊你！我最後分就幾個先，而家10分鐘。繼續。起下追，咁樣。開晒。第一個定最後嗰個？第一個。浸啦，加追，屌你兩都撳撚都係講，等你陣，屌你係咪？依下型啊嘛，即係大家停一停先，即係4分鐘再換人。係啊，淨係換阿 Kenny 一個咁樣先型啊嘛。仲有最後5分鐘啊！一陣，而家有10啊10，冇需要啊！哇，唔係喎，你而家仲有15分鐘喎，你而家仲有15分鐘喎，喂心，15啊，仲有而家，而家仲有15分鐘啊，45分啊嘛，而家搭5點開波啊嘛，下半場。即係仲有幾分鐘咧？係咯，啱啊，仲有8分鐘。啊，影相哥哥頭先都係話仲有20分鐘喎。
Vincent 戴好手套未㗎你？阿 Vincent 戴手套未啊？未啊 ，Vincent。你戴手套最耐喎。我哋企喺重邊啊！阿 Hugo 嚟啊！喂，你換翻衫喎，阿生。我知道。喂，你哋新啲嘢喎。你放低電話啊！揾得衫。即係冇可能5分鐘入4球啦，係嘛？所以我相信你，加油啊！手指個，你自己睇下。你啊，唔該你哋手好啲啊！屌你，細籠就得啊，大籠唔好靠我。唔係，大家最緊要明白，我係跑唔起嘅，你明唔明啊？你做咩而家先除衫？哦，係我唔使換衫。其實佢哋會逼多球。跑啦喂！好啊！哎呀，佢擋唔係啊，佢擋咗檔啊！我都以為佢 back out。佢身位擋咗檔。喂，換人。未啊，未死球，未死球啊！未啊，未死球。佢話俾佢聽㗎嘛。唔好踢出界啊！俾你叫啊，不如。係唔好踢出界啊！我叫你 Kenny，叫 Kenny 出嚟啊！俾你叫。可以呢個。仆街，你做咩踢出界啊？佢聽錯唔好2個字。我嗌得啦。Kenny，嗌出嚟！唔係啊，兜你。喂，快啲 ！Cyrus，屌你啦！最多嘢講啊嘛 ！Ryan， 頂佢 ！Ryan，Tom，好撚攰啊！唔好意思啊，一個換一個槍隊。我出嚟啦！一個考你，Tom 你，Tom 係。拉線5分鐘。繼續去！
佢唔走，你走啦，康。走得啦，越位啦。
你真係想先啦，咁難得。你點踢嗰個位㗎？人家。